今日咧就花少少時間咧，就睇下Logos 佢嗰個收費嘅模式啦。咁而家當前呢個 account 咧就係冇任何嘅 subscription 嘅，咁而應該咧我亦都係冇買過任何嘢嘅，亦都冇一個付款嘅方式嘅。我哋睇下訂單歷史記錄啦，係啦，呢兩本都係啦，全部係冇俾過錢嘅。咁第一件事咧，我哋要留意到嘅話咧，基本上咧所有 logo 上面嘅價目咧，全部都係用美金計算嘅，除非佢特別講話係港幣或者你local 嘅 currency 啦嚇，否則嘅話咧，你如果冇特別寫明嘅話咧，都係美金。好啦，咁亦都大家都知道，我亦都有一個訂閱嘅 account 啦嚇，咁兩個係其實而家係冇關聯嘅，即係我冇透過一個免費 account 去攞任何logos 嘅着數嘅。咁我哋睇下上面嗰度啦，其實個主頁嗰度咧都介紹啦，新版 logo 上市啦。咁人工智能啦，海量圖書啦嚇。咁我哋睇到上面呢度咧，其實有聖經軟體啦，同埋有圖書嘅。咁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咧？其實咧就要講翻少少歷史啦。喺Logos 嘅世界裏邊咧，就圖書咧就係即係圖書，你係有電子版嘅圖書啦。你如果所謂買咗之後嘅話咧，你就會擁有佢咧。擁有嘅意思咧，即係話咧，你無論用緊免費版啊，或者訂閱版嘅話咧，你都可以去睇啊，去做即係去睇啊，有少少 reference 啊，去 search 咁樣嘅。咁而聖經軟體咧就係另外一回事啦。咁而家咧，佢哋係用緊一個訂閱嘅形式嘅。咁因為點解我會講而家咧？因為以前嘅話咧，佢係有唔係用訂閱嘅形式嘅，即係好似以前 Microsoft Office 都唔係訂閱咁樣啦嚇。咁其實咧就以前咧都係一嚿一嚿咁樣買啊，咁有6啊、7啊、8啊、9啊、10啊咁樣樣啦嚇。咁然之後咧就隔幾年就 update，咁中間嗰度咧佢會自己有啲細嘅 patch 啊、update 啊咁樣樣，但係有重大嘅功能咧，佢會出佢一個新嘅版本嘅。咁點樣去衡量佢唔同嘅，即係唔同嘅 version 有啲咩嘅 function 咧？其實咧就係靠佢以前咧就會有就係都有呢啲入門版啊、銅版、銀版啊、金版啊、白金啊、鑽石啊、典藏啊咁樣，應該有8個 tiers 嘅圖書嘅版本嘅。咁有一啲譬如話你普通嘅，咁就會有少啲 function 啦。如果要寫 sermons 嘅，咁可能就要去到銀版啊、金版啊，咁做好多 research 嘅就要鑽石版啊咁樣之類啦嚇。咁因為我係 subscription base 之後先接觸 logos 嘅，即係講緊2個月前到啦，咁所以詳細我唔係太過清楚啦。咁如果有啲乜嘢大家有睇到補充嘅話，方便嘅話就留言，等大家都知道啦嚇。咁所以咧，我哋會睇到佢呢度有訂閱功能咧，隔離都有講翻呢啲圖書資料庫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而家免費嘅版本咧，就兩樣都冇啦，亦都冇圖書啦，亦都冇訂閱嘅方案啦。咁訂閱嘅方案，我哋可以望一望先嘅。咁訂閱嘅方案咧，而家就係講緊佢哋有一啲初級嘅功能啦、中級嘅功能啦、高級嘅功能啦。咁其實幾度都有AI 嘅啦。最主要嘅話就係佢而家最嶄新嘅就係有一啲AI 嘅 function 啦嚇。咁但係其實係幾好用嘅，因為你比起出邊嘅 ChatGPT 或者Copilot 啊嗰啲咧，其實你係放心好多嘅，唔會咁容易會有啲 hallucination 啊，
揾咗一啲錯嘅資料啊咁樣嘅。因為佢真係如果冇啊，或者佢做唔到咧，佢好容易做嘅話，我唔係俾你咁樣用㗎咁樣。譬如佢唔會幫你寫一篇咁嘅 sermon 嘅，因為佢好要求你咧自己講道啊，要講嘅嘢咧你自己要寫嘅嚇。咁佢哋亦都會有好多cross reference 嘅 function 啦，咁同埋有好多嘅 flow 俾你啦。咁其實咧subscription 咧其實係值得去俾錢嘅。咁除咗function 之外咧，其實咧佢哋係都有好多嘅書籍嘅啊，譬如呢度佢講啦嚇，就算係呢個佢哋嘅初級功能，其實英文就係已經叫做 premium 嘅啦。premium 嘅subscription 咧，其實咧都已經有240本圖書㗎啦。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嗰啲圖書先啦嚇。中文聖經4本，咁其實即係作為一個中文嘅 subscription 嚟講，我哋可能覺得好似唔係好夠啊。和合本，即係你就算去到 Pro 嘅話，都係和合本同埋呢個我哋真係好少用嘅經緯本啦。係啦，英文聖經都OK 啦嚇，ESV 啊嗰啲咁樣啦嚇。咁呢度有啲commentaries 啊，咁可能即係我哋作為普通信徒想做一啲 Bible study 嘅話，其實 commentaries 都幾重要嘅。咁同埋呢啲 dictionary 同埋 encyclopedia 啦，就係你有一啲字嘅話，你係可以好容易好快咁樣解釋到嗰個字係點樣解啊，點樣用啊，咁唔需要睇晒成本 commentaries 啊咁樣。咁其餘嗰啲 general Bible studies 啊，咁就可能會少啲啦。咁同埋原文嘅，咁當然如果我哋係初級 premium 嘅會少啲，咁你可能要去到 pro 咁樣先至會多翻少少嘅。不過我諗就其實你如果真係想深入啲做 Bible study 嘅話咧，你呢個premium 所謂初級嘅話咧，其實就非常之夠用噶啦已經。再多少少就係佢有一個AI 咧，佢其實係有一個 quota 俾你限住用幾多嘅。咁當然啦，我而家用即係就算我付費用 Pro 嗰個嘅話，咁我而家用到而家20幾號啦，我都係用咗50% 到嘅啫，係啦。咁我哋要留意就係話咧，其實咧呢一啲書咧，佢唔係送俾你嘅，呢啲書係跟隨個 subscription 俾你嘅，所以就係話咧，你係每個月即係你話1年又好，每個月又好，俾錢 subscribe 嘅話咧，你就可以 access 到呢啲書，可以用到，即係可以做 cross reference 啊、抄到啊，佢出啲資料俾你啊咁樣。咁但係如果你斷咗 subscription 嘅話咧，呢啲書就會冇咗啦，因為你係冇買到呢啲書嘅。咁呢個亦都係佢由一個 software 跟 bundle with 佢一個嘅 library， 然之後轉咗將兩樣嘢拆分開之後咧，係有少少過渡性嘅問題嘅。咁嗱，我哋可以睇翻下佢下面就有講乜嘢啦？比較圖書資料庫，其實佢就係講緊隔離呢一紮嘅圖書資料庫。咁我哋睇到即係中文啦，尤其是啦嚇，佢係會都係分唔同嘅 tiers。咁同埋佢有一啲雙語版嘅。雙語版就我諗就係佢即係中文同英文嘅數目會即係平均啲嘅咁樣啦嚇。因為如果我哋喺呢個中文嘅平台買中文書嘅話咧，即係都多係中文嘅。咁佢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動態價格優惠。佢講嘅咧就係話咧，你如果之前買咗啲書嘅話咧，你去 upgrade， 譬如話你之前已經有入門版，咁你 upgrade 咗去銀版嘅話，咁有啲書係重複噶嘛，咁重複嘅話你就會再俾錢啦。咁呢樣嘢係 make sense 嘅。咁但係喺另外一啲範疇嚟睇嘅話，其實呢樣嘢未必係
真係即係 dollar for dollar 咁樣樣去計算嘅。比較圖書資料庫嘅話咧，佢依度其實都好清楚咁樣睇到你哋即係嗰啲唔同嘅書嘅數目。譬如中文聖經，你如果買一個入門版嘅話，佢淨係俾個新譯本你。咁點解唔係俾下邊呢啲？下邊啲和合呢啲其實咧新標點和合本啊，呢啲咧其實咧已經係本身我哋已經如果 subscription 嘅話咧就已經有㗎啦。但係我哋要記住就係話你買呢啲圖書嘅 package 嘅話咧，圖書資料庫啦嚇，即係 library 啦嚇，你係唔需要有 subscription 都可以睇到嘅。即係譬如話你而家你係我哋而家用緊一個 free 嘅 version 冇 subscription 啦嚇，咁我哋買咗呢啲書咧，我哋而家已經睇到噶啦，已經有一個新譯本噶啦。咁譬如有一個和修版嘅啦，咁但係即係如果買中間嘅話就會有和修版。英文聖經你普通 starter 嘅版本冇嘅話，咁問題唔大嘅，因為你本身個basic 個基本其實都 OK 嘅啦。啊commentaries 啦，就有譬如你我哋如果中間呢一格銅版嘅話咧，其實咧嘅 commentaries 咧都27，咁其實都足夠。咁但係當然啦，你話27本點計咧？咁呢一度佢係已經有中間已經有一紮啦，即係其實佢係一個 series 咧，就就計咗好多本，即係似乎我就咁樣睇啦嚇，就係佢呢個 B series 嘅佢呢度係新舊約，但係如果我哋入門版嘅綠色入門版嘅，咁就係四福音係啦，因為路加同埋約翰都有上下集嘅，咁啊所以呢度四福音就喺度啦。銅版嘅咁佢淨係得新約，咁你去到銀版嘅話咧，先至有埋舊約。佢呢度咧，即係佢會列出嗰啲書咧，你其實咧全部咧，你都可以再睇下嘅。即係嗱，譬如話佢睇到呢個B series 嘅，咁我哋可以撳去了解更多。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啦。你如果去就咁單獨去買嘅，其實都4000蚊啦。咁個銀版嘅 library 都係3000蚊啫。咁你又仲有其他書喎，咁係啦。咁佢又會話到呢樣嘢俾你聽。不過我哋翻去 library 嗰度先。但係當然啦，我哋會睇到好多嘅呢啲咁嘅 commentaries 翻譯嘅明道嘅，咁當然唔係啦。譬如呢啲都係翻譯嘅咁但係我哋係咪真係需要一個翻譯書咧？咁我哋都可以再諗下。如果你即係香港嘅睇開都有睇開英文嘅，咁未必對於翻譯書呢個要求係咁多。咁但係我哋亦都會睇到我哋都想睇多啲中文嘅學者去解釋喎，咁樣咁呢一啲咁大路嘅 package 咧，就未必真係好啱我哋啦。呢度嗱，譬如我哋荒漠金泉，我哋攞嚟再睇一睇先啦嚇。佢會話到俾你聽咧，我而家係冇買嘢噶嘛，但係咧佢會話到俾你聽，你暫時授權去使用呢個產品，佢就會話到俾你聽，你使唔使需要買咧？
就你自己決定，因為咧你而家係睇到嘅，你而家喺未買呢個 package 嘅情況之下，你其實係睇到嘅。咁當然啦，你話你去購買呢樣嘢，你就之後隨時都睇到啦。咁就唔需要再靠任何嘅 subscription 啦。咁樣，咁呢個對於你嚟講可能係一個好處啦。咁但係佢都會話，即係喺呢度話俾你聽，你其實而家你未必需要買㗎，你而家都睇到㗎咁樣。但係咧，喺我嘅經驗嚟講咧，亦都唔係本書都呢個信息咧都做到咁準確嘅，咁就可能咧就要睇翻下啦。因為如果係如果你係真係擁有嗰本書嘅話咧，佢會直情話俾你聽咧，其實你有呢本書啦，你唔需要買。咁然之後再去 apply 翻佢嗰個dynamic pricing 俾你嘅。可能其實我哋覺得咧，中文書嘅話咧就唔係真係即係當然啦，你第一下你想買一個 package 就基本上嘅嘢都有嘅話咧，咁其實係可以嘅。咁但係如果你淨係開始想睇嘅話咧，其實咧你未必需要買一個 package，instead 你可能想用一個 subscription 去即係 access 嘅書。好啦，咁我哋中文書咧就暫時睇到呢度先啦嚇。咁我哋之後咧再會睇下英文佢方面嗰個網頁嗰度，當然會多好多書啦。咁同埋亦都多好多嘅discount 啊嗰啲嘢俾你嘅。咁我哋下一次再睇一睇。